好，我係彭思遠。今日我要演講嘅題目係網絡安全。而家我哋日日都會上網、打機、睇片同埋查資料，生活非常方便。網絡世界五光十色，為我哋帶咗好多樂趣同埋知識。但係大家有冇諗過，喺呢個彩色嘅螢幕後面，其實隱藏咗好多危機呢？例如網上嘅虛假資訊、網絡騙案，甚至有人會盜取我哋嘅個人資料。如果我哋唔小心，就會落入陷阱。好似有啲騙子會假冒遊戲客服，用免費送遊戲皮膚或者抽獎嚟吸引我哋。如果我哋一時貪心，聽咗佢哋話輸入爸爸媽媽嘅電話號碼或者密碼，咁樣就手尾長啦。要保護好自己，我哋可以做好3樣嘢。第一，保護私隱，千祈唔好喺網上透露自己同埋家人嘅姓名、電話同埋地址。我哋要記住，網絡世界虛假而且複雜，螢幕另外一邊嘅人係邊個，我哋都唔知，所以我哋要鎖好自己嘅個人資料。第二，學識思考，網上嘅消息真真假假，我哋唔可以盲目相信同埋轉發。而家網上有好多誇張嘅謠言，如果我哋唔用腦諗清楚就隨手發出去，咁我哋就會變成傳播謠言嘅幫兇。遇到懷疑一定要先問清老師或者家長，等大人幫我哋把關。第三，注意言行，在網上要互相尊重，唔可以網絡欺凌。文字雖然冇聲音，但係隨便發嘅一句嘢都會令到同學造成好大傷害。我哋打字嘅時候一定要設身處地為人設想，咁樣